佢唔喺嗰個相嗰度空嘅，佢喺個緣起嗰度先可以空到嘅。譬如你話Edmond 喺我面前咁，然後 Edmond 係空嘅，咁就空唔到噶啦，因為已經揾個名將你取咗相。咁但係如果你見到呢個相嘅生起，原來咧就係因為我取咗一個男嘅四大咁樣樣。咁但係呢個地水火風呢一紮嘢本身就冇話乜嘢，你點解要取呢個相？點解要吸呢個相出嚟咧？咁你喺四大之中就見唔到 Edmond 咯，溫度啫嘛，溫度冇分別嘅。你硬啊、不可穿透性啊、黏性啊、流動性啊、喐動性啊、支持性啊，咁呢啲都係四大嘅相，就見唔到我哋妄想嗰個相咯。如果喺妄想嗰度就空唔到，要先翻落去五蘊啊、12處啊、18界。佢一聽聲音就動靜啦，動靜兩種妄塵，再溝個我執咁就成為能聽。咁但係佢唔會一開波就Justin Bieber 嘅歌咁好聽唔好聽，但係佢係空嘅咁你空唔到噶啦嘛。你翻嚟經驗本身嗰個緣起，譬如好中意食豆腐咁你一話豆腐嘅話，咁已經唔喺嗰個光暗嗰度噶啦嘛。咁你喺光暗嗰度就冇咗豆腐噶啦嘛。咁你睇翻光暗嘅虛妄，咪其實間接空埋豆腐噶嘛。咁所以睇你捉嗰個點係喺邊度，你唔會執着光暗噶。咁所以佢就提供呢啲角度俾你咯。光暗、動靜、通塞、甜苦淡，有呢啲咯，你分析呢啲啫嘛。咁然後唔喺當中用個我嚟去吸佢，咁你咪知道冇錄入，得緣起啫嘛。你就係喺睇嗰陣時就做緊咯，睇嗰陣時就 base on 嗰個我嚟去認識呢樣嘢咯。如果冇一個我咁你就自然就知道無中生有咯。不過我今次用呢個無常，其實就係講緊即係佢兩樣嘢相克噶嘛，動同靜又相克啊，光同暗又相克，唔可以同時存在嘅。咁但係我哋個心又可以喺無常之中轉換緊呢啲境，又喺我哋個心嗰度現起嘅。有時又淡，有時又甜苦咁，有時又光，有時暗動啊靜咁。所以喺轉換之中，我哋就見到佢冇主體咯，即係外境嚟噶嘛，外境一路轉換啊嘛，喺無常之中，喺個轉換之中就唔會有嗰個能知嘅站腳點咯，一定唔喺外境啦，因為外境就係轉換之中，佢都影響唔到我能知啊嘛，我能知繼續知喎，光又係咁知，暗又係咁知，動又係咁知，靜又係咁知。既然佢影響唔到嘅時候，咁所以呢個無常之中咧，就唔會存在我所幻想嘅嗰個我咯。《楞嚴經》就係咁樣講。今次講個道理又有少少唔一樣嘅，佢就係話喺變化之中嘅外境、動靜、光暗，咁你唔係你呢個我嘅所依咯，因為我係要 stable 嘅。你如果係我係依光嘅，咁點解你會見到暗呢？因為冇咗光啦嘛，冇咗光你應該冇埋個見啦。咁你但係又見到暗喎，咁所以佢唔係你嗰個妄想，你妄想咗一個我出嚟啦。咁但係呢個我喺邊呢？呢個我同現實符唔符合呢？咁佢而家就係話俾你聽，佢現實唔符合咯。如果你話嗰個我喺外境嘅話，因為個外境變緊啊嘛，但係你個我唔變啊嘛，所以就唔符合咯。無生處咧，呢個無生處又同之前講嗰個冇落腳點嘅無生處有一個分別喺度咧？冇分別嘅，都係冇落腳點。咁但係佢而家冇落腳點就係你去檢視翻你嗰個六根咯。你六根本身冇概念噶嘛？你認為舌頭嘅觸感喺舌頭嚟，唔係喎。舌頭嘅觸感係喺境同舌頭和合埋一齊，有個我見再生起呢個叫做六入喎。咁係經過咁多先至有你嗰個所謂有個觸感咁樣樣，有個味覺。咁但係你喺舌頭本身就揾唔到佢嗰個味覺本身，所以冇自性。咁所以你話喺舌頭嗰度出生嘅，唔係咯。其實無體係一個即係差唔多好似結論咁，當你真係知道佢係無相無常無生處咁自然就無體咯。咁你喺無體之中，你先至真正明白概念係假嘅，係無中生有嘅。好似我哋求其生起一個概念，
真係假嘅，但我哋就係咁樣一路過嚟嘅，但我哋就覺得有啲概念係真嘅，咁然後成股運作我哋個世界就係喺呢個假嘅，即係個基礎係假嘅之上去一路造作，然後形成認為係真咯。我哋寫緊覺得好真嘅，但係我哋冇停過呢個寫咯。如果我哋停落嚟嘅時候，咁我哋就冇一個路上噶啦，冇一個路上去就即刻假噶啦。但係你一路寫緊啊嘛，你一路寫緊，你點知係假呢？你一路做緊，你覺得真嘅，因為你好多熱誠啊嘛，喺度做緊。但係你停咗嘅時候，冇啊，真係冇，明明冇嘅，但係你喺明明有嗰度啊嘛，明明有，咁你冇辦法明白明明冇嗰個角度。但係你明明冇呢，你就停落嚟啦，唔使對峙，唔使放下，唔使修行。原地踏步，躺平，搞掂，空嘅，本無一物。佢其實唔係淨係破色蘊，佢係喺一蘊之中，一處之中見到嗰個無心，見到嗰個無心其實就無我噶啦嘛。你冇嗰個能執嗰個原因，咁你咪放下。佢唔係淨係我而家破完色蘊就破想蘊啦，唔係咁樣樣。當你喺色蘊嗰度悟到無我嘅時候，咁邊個想？邊個隨想？邊個行？我哋係建基喺我執之上，所有嘢先有嘅。你冇咗呢個我執，你唔可以見到佢有喺邊度。無生處就係講緊佢，即係譬如我哋味覺喺邊度嚟，咁我通常就條脷嗰度嚟。咁呢個係有一個根據啊嘛，佢從嗰條脷嗰度嚟，身處啊嘛，出身處啊嘛，出生地喺邊度啊？喺澳洲出世嘅咁樣。咁你個身處無生處，揾唔到呢個身處，都係無生，但係佢有個處喺嗰度咯，無生處。因為你無生處其實就包你揾埋嗰個處噶啦嘛。舌根有冇味道啊？舌根有冇苦味啊？有冇甜味啊？隻眼有冇顏色啊？冇噶嘛。你冇對境，你唔會有噶嘛。佢而家係喺一法之中，等你可以喺每一處都切入無我啊嘛。咁但係你見到其實我哋不斷咁重複緊嘅，雖然我哋不斷咁重複緊，但係又不斷咁深化緊咯。即係我喺每一次即係六根入邊，其實我睇嗰啲文全部都差不多嘅，破嗰啲法又係差不多嘅。咁但係我而家講到第4次同一個 topic 嘅時候咧，咁我覺得應該係深化咗嘅，因為我係用唔同嘅角度。即係有啲話俾大家聽，空唔係要觀嘅，要破盡諸有先係空啊。咁然後你用咩角度嚟去睇到？原來係無中生有啊，有嗰種喺虛空寫字嗰種感覺啊。咁你就係要揾唔到嗰個心咯。咁你揾唔到個心就係要去揾咯。上一堂我哋都話係要完全揾唔到啊嘛，就係嗰個境界。周遍你都揾唔到啊嘛。所以修行其實係要有修行嘅緣起噶嘛。你嗰啲水喉又唔知生咗未啊，煤氣又唔知生咗未。咁多嘢喺度有危險性嘅時候，你冇辦法收落嚟噶，你冇辦法去靜落嚟。你就算靜落嚟都好，咁你都要入禪定啊，你去到冇業障啊，冇傾向啊個心，咁先至可以深化嗰種智慧噶嘛。如果唔係，你嗰個觀其實就係一種表面嘅思維咯。你係要儲到好多條件，咁你先去注入嗰個智慧，咁你成副偈你先至成為一個轉化噶嘛。你話所有嘢未 ready 就未 ready 咯，你要 ready 好，然後我哋話萬緣放下，一念不生，咁你先至去修。咁所以四念住你觀心無常之前都仲有2個噶嘛，觀受是苦，然後觀身不淨。呢啲就係幫你 ready 咯，成個輪迴嘅系統就係由貪嗔癡組成啦。咁你知道呢一點，咁你會點咧？咁我就唔再追世間價值噶啦嘛。咁你唔追世間價值，好多意義感已經熄滅咗啦。咁你就安於修行啦。咁好多妄想都唔出現啦。諸受是苦，咁你又唔會貪嗰啲欲樂啊，當下想追嘅嘢。咁你又再熄滅啦。咁之後先可以觀心無常。咁有個逐漸嘅次第啦。入邊一定有想蘊嘅，
咁但係你要睇清楚你嗰個想揾幸運喺製造我執嘅嗰個過程，其實就係遍滿喺眼耳鼻舌身意嗰度咯。其實你喺任何一運嗰度悟到佢係無中生有嘅，係無常嘅、無相嘅、無身處嘅、無體嘅，咁你自然就 OK 嘅，自然就熄滅個我嘅，唔使一一處。即係我頭先話，生起咗兩種概念，再加一個我執，先變咗做六入啊嘛。咁你要見到佢嗰個生起咯。譬如我點解聽聲音覺得係我聽緊聲音啊？如果你唔覺得我聽緊聲音，其實就唔會再下一步噶啦嘛，唔會再起貪或者親噶啦嘛。咁點解你唔覺得我聽緊聲音？因為你唔去吸呢個為我咯，唔用邪見嚟去睇呢個動靜，動靜二種妄塵。主要其實就係講無我，主要就係講個心係空嘅，個境界係唯識所現嘅。咁但係佢要細分落嚟，究竟佢點樣個唯識所現法？咁就係話到俾你聽個緣起。咁你見到個緣起嘅時候，就有嗰個觀可以提防啊嘛，就可以見到佢嗰個虛妄啊嘛。咁你見到嘅話，你咪可以去除咯。你話有情緒冇情緒都係咁樣觀噶啦。有情緒咁你咪，不過有情緒冇情緒嗰個感受都深嘅，都可以契入空嗰個感覺。咁有情緒嘅感受咪深啲咯，因為你突然之間冇一個情緒啊嘛，可以。本來好愛一樣嘢嘅，咁但係你去睇佢嗰個妄塵而生起，然後你唔去吸佢，咁佢就冇咗噶咯。你唔使去俾啲理由自己去放下佢。一般人就係有情緒先收啦。咁但係你修行去到咁上下就要無間斷咁修噶啦嘛，無間斷咁修就唔係講緊有情緒先修咯，就係要契入嗰個空嘅境界，咁先至有情緒冇情緒都係空，都係冇能所。報流嘅意思咧，其實就我哋之前有個行運啊嘛。行運佢嗰個運作就係由前念同埋後念黐埋一齊。點解會有前念咧？點解你要眼前呢一念咧？因為你後念過去做過嘅嘢推你，然後你先有現前呢一念啊嘛。咁點解會有後念推緊你咧？因為你前念有我執，等後邊嗰啲業力成熟啊嘛。咁前念後念前念後念咁樣形成嘅嗰個勢咧，就叫做報流咯。呢個報流就令我哋冇辦法作主咯。呢個流我哋已經入咗啦，我哋出唔翻嚟咗。我哋要入嘅係聖流，聖人之流。入流就可以忘所咯，忘能所咯，冇咗我咯。燈法爐相係妄想同埋妄想嘅後遺症咯。你有一個後遺症喺度，你攰咗啦嘛。妄想可能你即係財生即滅，係嘛？有個畫咗個圈咁冇啦。咁但係佢呢個後遺症係你畫咗好多個圈之後，咁佢形成咗有一股勢喺度。咁佢就喺呢個圈之上咧，就繼續喺度。你個圈細啲，我個圈大啲咁樣咯。